我哋公司咧就個 Design Information Centre 喺大概29年前咧就用呢個名做噶啦，就冇用我自己個人個名，冇用咩我哋從第一天開始都已經覺得係團隊就是力量。我哋咧用 Design Information Centre 嚟做一個平台，有一個資訊站俾所有同行或者客戶去睇嘅。其實我哋係應該必須有個胸襟同埋胸懷，輸出我哋自己優秀嘅一面。同埋咧，我哋嘅資料俾大家去參考。呢幾廿年嚟咧，大部分好多人都用我哋公司個網站去做生意啦，喺裏邊攞好多資訊啦。其實我哋都係社會之中嘅一個貢獻嚟嘅。其實喺幾廿年前，我冇諗過呢句説話嘅。後來我聽到一句説話咧，真係好形容到我哋公司嘅。呢句説話就係乜嘢啊？大致係咁講啦。佢就係話高手咧，就一開始咧就非常之坦誠噶啦。佢非常坦誠嘅原因，佢唔係傻。佢亦都唔係怕人超越，原來肯坦誠嘅人嘅背後呢，佢嘅力量係非常之強大嘅。佢嘅強大咧，因為本身係名牌，亦都唔怕你抄。佢所以呢，就會坦蕩蕩地繼續去將自己嘅一切公諸於世啦。喂，我完全呢講完呢一紮嘢之後，我覺得完全好形容到我自己同埋我哋公司咯。咁我哋呢就好希望呢，用自己嘅力量啦，因為到差唔多個年紀啦，希望喺行內做啲嘢啦，亦都係希望咧同行嘅水準一齊提高啊！咁我哋亦都希望大家，我哋都係天天保持優秀。我今日唔識啫，譬如有啲數字唔啱嘅，我哋咪去查咯，因為有晒資料庫喺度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咧就會仍然咧會繼續去努力去揾啲新資料咯。教主錦囊，記得點讚收藏。